所以對做呢啲人咧，最好就捉咗佢先，報警先。因為好多都惡人先去話你乜嘢啫嘛，佢想做壞事，咁啊佢做唔到，俾你捉到，佢就會用其他啲嘢語言。唔係或者係 Gen 啲人。如果唔係自己想做壞事，俾人知道發現咗，咁啊好多人都會講話唔好意思啊，乜嘢咁啊，係真係。即係你有冇？